咁大家好啦，咁我李獻計，咁我今日呢條片咧，我要弄屌一間嘅詐騙黑心機構，我屌你老母臭閪！即係我李獻計打工打咗咁撚耐，我未撚見過一間咁撚撲街咁撚黑心嘅公司，勁馬科假啊嘛，好撚朵個朵好撚威好撚大啊嘛，又請埋唔少名人啊，請埋沙拉幫佢做廣告啊嘛，喂你老味閪你搞撚到咁撚大陣仗，到頭來你做嘢嘅手法原來係咁撚樣噶，屌你乜呃鳩人噶！喂，老實講，當初阿計哥11月即係參加第一期競馬科假嘅時候，11月尾講緊，你當初簽約嘅時候，你話喂即係60日啦，即係你話喂，即係2個月內啦，2個月後會出糧啦，出糧係2個月後啦，咁我當初咧係覺得 OK 嘅，係覺得接受到嘅，咁我真係走去簽約冇問題嘅，呢一樣嘢條文寫撚到明噶嘛，咁你老味喺你依家2個月後，咁你11月尾2個月後係咪真係1月尾啊？1月尾見唔撚到筆數，你依家講撚到拖撚到2月7號，今日係2月7號都見唔撚到筆數。我想問筆數去撚咗邊啊？係咪消失的款項啊？你冇撚同我玩呢一套啦！我唔係話想數臭你，唔係話想用粗口屌撚柒你啊！即係唔係話我想屌你咩敗壞你競馬科假明星，係你自己做衰你自己啊！你自己根本係連屌你咩連條文連規矩都未撚搞清楚啊！你老味喺人哋幫你做緊咗咁撚多嘢，上網即係放片又好，賣廣告又好，你老味喺做撚咗咁撚多嘢，原來屌你咩到頭來依家係拖撚到第3個月都未有糧出嘅，原來咁撚樣噶喂，你老味喺你唔好同我講咩藉口啦，又話屌你咩60個工作天啦，喂，如果你話60個工作天你要玩啊嘛，你12月聖誕假一半啦，聖誕假你2月遲啲一半又係年假，係咪你唔撚使出糧啊？咁屌你老母閪，你係咪要拖撚到第四個月、第5個月你先出糧啊？我未撚見過公司，未見過一間公司好撚似你競馬科假咁撚閪。我同你講，我未撚見過，我未撚做過一間咁閪嘅公司。老實講，我計過，我做過唔少閪公司，閪極都有個譜，閪極你話喂，即係佢拖糧拖極，都可能你話喂，即係幾日內，或者可能你話1個星期內會搞掂俾你，搞掂筆數俾你。我依家老實講，我依家迫在眉睫，我就嚟死咯！話俾你聽，我備受各方壓力，我租又唔即係租又交唔撚到啦，唔撚使交租噶啦，你老母臭閪嗰啲租金啊，已經係逼撚到我真係就嚟死，就係吊頸噶啦，就係跳樓噶啦，你老母閪跳樓都唔撚掂啊！喂，嗰筆數好撚大咩？喂，你老味閪你咁撚大間機構，你唔撚係同我講1600蚊，你都俾唔撚到啊嘛？係1600蚊咋？嗱，老實講，你話2個月後出糧，係公司程序問題，我理解我覺得係 OK 合理可以接受，咁但係你老味喺依家係好明顯違反咗嗰個嘅時期啊嘛，違反咗個時間啊嘛，你當初話2個月，你依家第3個月都未撚搞掂啊嘛，你依家2月7號啦，你想拖撚到幾時啊？定還是你根本競馬科假係由一開頭拍片嗰陣時候都冇諗過出糧噶啦，冇諗過出糧俾我噶？你係咪咁撚咗玩鳩我啊？咁撚咗玩鳩計哥啊？屌你老母係真係老實講。即係我係好撚嬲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點解可以做嘢做撚到咁樣嘅咧？你當初你老味閪，你依家又話60個工作天，咁你60個工作天，你老味閪你11月尾60個工作天，你就算你話扣晒啲假期都好，咁你2月7號咪要俾撚到份糧啊？你係咪要俾個交代我啊？即係老實講我唔知點樣講啊，講到呢一度我都唔知應該點樣講咩好啦。即係好老實，如果你話喂你等錢使啊，或者你想即係網上賺錢都好啦，你信 YouTube 你都唔好撚信競馬科假，你唔好撚信任何網上機構。我話俾你聽，你 YouTube 去拖糧去回，但係佢就算拖都好，佢都係屌你咩1個星期內會出屌你咩人哋大公司，人哋 YouTube 閪極都有個譜，人哋其他網上機構閪極都有個譜，我未撚見過你競馬科假咁撚撲街，我同你講。係啊，你話喂 YouTube 會俾錢我噶，但係老實講啲錢又唔會係好多啦，當然。咁但係你老實講，你依家競馬科假11月尾筆數，我心諗你幾時賣？你1600蚊係咪諗住俾？我老實講，我依家交唔撚到租，我依家所有數壓撚住晒，紮撚住晒。我依家等你筆數救命噶，你依家根本就俾唔撚到交代，我俾唔撚到，咁我即係基本上都申訴無門。我老實講，我可以做啲乜撚嘢啫？我冇嘢可以做噶。你咁撚大間公司，咁撚多人啊嘛，又屌你咪，即係又唔少法律顧問噶啦，又唔撚少律師噶啦。老實講，我玩一定唔撚夠你玩嘅。老實講，但係我可以做一樣嘢，就係我上網屌撚柒你咯，我上網數撚臭你咯。如果唔係我點啫？我可以點啫？我老實講，我2月7號都見唔撚到筆數。咁你依家老實講，我相信啦。
係唔會見到筆數嘅。我已經係我唔會望筆數啦。老實講，我1600蚊，我真係屌你咩毫比狗，我屌你咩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好。老實講，你話喂，你依家你等到2月7號見唔到筆數，我相信等到2月30號都見唔到筆數啦。啊，冇30號啦，2月28號啦，2月尾都唔會見到筆數。我唔會諗住會見到筆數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已經係絕望到咁啊，係絕望啊！咁所以其實呢條片咁就真係同大家去略講到呢一度。咁就真係我希望大家你參加呢啲咁嘅所謂嘅網上活動啊，或者真係聽信網上機構之前啦，我希望你自己好好諗清楚，三思而後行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屌你老母閪，我中伏咗一次啦，我唔會再中伏第二次，我唔會再中招第三次。我同你講啊，即係如果你假設你熱愛賽馬，你中意即係賽馬嘅人咧，你參加呢個競馬 Fogger 之前咧，你希望你好好諗清楚先，你考慮下先。即係你睇撚到啊，繼哥你依家咁嘅遭遇，喂，繼哥係一個人版真實發生嘅。啊，屌你咩？我筆數，我老實講，其他人話屌你咩話出糧，我唔撚知佢吹水定係點撚樣。但係屌你咩？總言之，我依家喺網上2月7號喺網上銀行睇唔撚到筆數，睇唔撚到筆數啊，燒撚失咗啊！所有交易記錄係冇呢一筆數出現過。咁所以其實呢條片咁就即係同大家去講到呢一度啦。咁就多謝大家。